一個分成10份嘅蛋糕，我哋攞1份出嚟就係1/10，攞2份就係2/10，攞3份就係3/10，攞4份就係4/10，攞5份就係5/10，如此類推至到9/10。喺呢9個例子裏邊，我哋見到佢哋嘅分子都係細過分母嘅。凡係分子細過分母嘅份數，我哋叫佢做真份數。等我哋睇多啲真份數嘅例子啊，睇下佢哋嘅分子都係比分母細噶。如果冇問題，請按綠色鍵繼續啊。呢度有1/10個蛋糕，加多1份變成2/10個蛋糕，再加多1份變成3/10個蛋糕。如果我哋喺9/10個蛋糕上邊再加多1份呢，就變成10/10個蛋糕，亦即係等於1個完整嘅蛋糕啦。如果我哋喺10/10嘅蛋糕上邊再加多1份呢，就變成10/11個蛋糕啦。凡係分子大過分母嘅份數，我哋就叫佢做假份數。等我哋睇多啲假份數嘅例子啊，例如7/3、12/25、36/47、90/91，佢哋嘅分子都係大過分母㗎。記唔記得剛才10/11呢個假份數啊？其實佢就係1個完整嘅蛋糕加多1份蛋糕，我哋可以寫成1又1/10。嗱，呢一個數呢，我哋叫佢做大份數。等我哋睇多啲大份數嘅例子啊。2又1/10，2又3/3，3又5/10，20又48/14，8又84/53，1又53/9，6又7/3，